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阿黃啊。咁今期同大家介紹嘅呢個單位呢，就係呢隻119平方3房2廁南北對流嘅戶型啊，非常之舒服。咁呢個戶型嘅話呢，都好多朋友係關注嘅。好啦，先嚟入門處呢邊俾大家睇睇。入門口呢度就擺咗鞋櫃喺呢一邊㗎啦。過翻嚟少少啊，就係呢個公共衛生間嘅位置。咁啊，呢邊鏡櫃、洗手台、馬桶同埋呢個淋浴區。入翻嚟飯廳呢度啦，飯廳呢邊擺咗張4人嘅長形餐台喺度，咁佢呢邊咧都仲有一個比較大嘅一個空間喺度嘅。過翻嚟廚房呢度啦，廚房係一個 U 字形嘅間隔嚟嘅，呢邊已經配備咗台3門櫥櫃喺度噶啦，抽油煙機、煮食爐，咁有一個中度嘅使用痕跡，啊呢邊有消毒碗櫃喺呢度噶啦。出翻嚟呢邊咧就係生活陽台。咁呢邊係擺咗台洗衣機喺呢一度啦。生活陽台呢度係朝東南向嘅，望出去景觀咧都還算開揚。入翻去客廳啦，客廳呢度就配咗一套梳化喺度啦，有茶几、電視櫃，不過就冇配備到電視機嘅。客廳呢度有冷氣嘅。出翻嚟景觀陽台啦。咁景觀陽台呢邊嘅話咧係望出去景觀咧都係好開揚嘅。同埋佢呢個位置呢，如果天氣好嘅情況下，係直接可以望到太陽落山嘅，非常之靚嘅一個景觀啊！咁佢呢個係一個南北對流嘅戶型啦。咁而家我兩邊開咗呢個窗嘅情況下嘅話，其實真係好通風，非常之舒服啊！呢啲自然風。先嚟到呢邊第一個房間，咁呢度擺咗張5尺床喺度，隔離有一個衣櫃，做到係3邊落床嘅。對面呢邊第2個房間，咁而家呢間房咧就吉咗喺度嘅。咁呢間房擺張5尺床，再加個衣櫃咧，3邊落床亦都係冇問題嘅。最後就嚟到主人房啦。咁主人房呢度咧就呢張係一張6尺床嚟嘅。咁呢邊做3邊落床完全冇問題咧。隔離呢度仲有一個空間喺度嘅。咁其實佢過嚟呢邊嘅話咧係一個衣帽間嚟嘅。呢一排都做咗呢啲嘅衣櫃喺度。非常之大，咁呢邊就係套廁部分啦。咁呢一隻戶型咧喺呢邊嚟講咧都係非常之少有嘅嚇，唔係成日有放盤嘅。咁而家呢一個單位咧業主放租就係2800一個月嘅。咁如果係對呢個南北對流戶型有興趣嘅朋友，可以 call 我攞更多資料㗎，或者關注我，我會分享更多樓盤資訊俾大家嘅。好啦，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。拜拜。